2025年蛇年快樂！喺度預祝大家大吉大利，金蛇年大紅大紫賺大錢。嚟緊好快就係農曆新年啦，相信咁多位都準備緊農曆新年嘅裝飾同埋佈置喎。當中咧，除咗一啲傳統嘅揮春之外咧，我哋仲可以咧好創新咁樣結合一啲新潮嘅文化，再加埋傳統嘅書法字句咧，整成唔同嘅裝飾擺設嘅。咁我哋同林子老師分享一下。Hello， 林子老師你好啊！係，Sophie 你好，Sophie 你今日着呢件衫好襯啊！咁咧就傳統揮春嚟講咧，因為喺農曆新年講好重要啦。咁是家族嚟講咧，一直嘅傳承呢樣嘢，咁我都想 keep 住寫落去。咁教班接近新年呢一個月咧就好忙噶啦，要周圍去寫揮春。咁今日咧都帶咗啲揮春同我哋嘅家庭觀眾咧去見面下嘅。咁主要咧帶一啲好新穎嘅，Sophie你都會見到咧。平時有冇見到咁多款嘅揮春咧？細細個大個咧，經常都係見到啲比較傳統嘅揮春啦。即係呢一種係嘛？係啦，一張張字嗰啲啦，或者係有大有細啦。咁今日咧，不如我哋咧就一齊去睇下新式嘅揮春，或者係對於我哋或者係依家社會上面嘅發展嘅揮春嘅變化咧。咁呢啲咧就係以前咧就係一張張紙咁樣啦，咁攞啲漿糊咧黏到實一實咁樣噶啦。咁隨住科技嘅進步啦，或者工業嘅進步咧，咁其實好多為咗適應咧，我哋依家嘅迷你嘅屋企啦，或者係屋企啲家庭觀眾咧，都唔想去話去黏喺幅牆上面啦，咁做咗好多呢啲咁嘅掛飾啦。咁喺當中咧，會建議掛喺咩地方比較合適咧？嗱，你呢個咧問呢個咧就可以答到好多，或者個答案可以好長啦。好得意㗎！咁我哋傳統中國人咧就佢會每年咧有啲人咧特定一批客咧係會可能咧睇咗風水㗎，佢就話東面會掛啲咩，西面會掛啲咩，佢會睇翻嗰年嘅九宮飛星嚟掛咯。大多數咧咁揮春嚟講咧，大多數係掛啲positive 嘅正面嘅字句啦，吉祥嘅語氣啦咁唔會話係掛啲負面嘅詞咁樣嘅。身體健康或者係如意吉祥學業進步金榜題名咁仲有咧，除咗掛飾之外咧，仲有座台啦，係嘛？你會見到咧，或者係掛飾咧有不同嘅形狀啦。咁其實咧呢啲傳統嘅揮春咧，你會見到咧，仲有咧會整到咧，就好似卷軸咁樣啦，將佢一張揮春紙咧整到啲卷軸咁樣咧。譬如有時候咧有啲朋友仔咧會寄俾親戚朋友或者係一般咧啲人啲朋友仔或者啲同學咧都會問：老師咁掛揮春都要掛幾耐㗎？係咪掛到年15就要攞落嚟㗎？咁其實咧，如果按傳統嚟講咧，掛揮春咧就係要掛到咧。掛到佢爛即係連喺，即係我哋當然啦，以前嘅屋咧就同依家嘅我哋住喺一層層入邊嘅 apartment 咧係唔同嘅。咁以前咧可能喺啲農舍或者係獨立嘅 house 啦，係咪？咁我哋就連喺出邊嘅時候咧，就等風吹雨打到呢張紙爛啦。咁去到來年，咁我哋會又做大掃除啦。咁我哋就會將舊嘅揮春咧搣咗落嚟，然後再連翻新嘅揮春咯。咁但係咧。都市嘅人咧就你想掛到佢爛都幾難啦。正月15咪收起佢，咁出年就攞出嚟掛咁樣咯，方便佢可以收埋咁樣啦。係呢個咧都係現代人咧好常嘅農曆新年裝飾嘅一個習慣啦。好多時候咧都係過農曆新年之後咧，就會將佢收翻埋去。因為剛才咧老師咧展示嗰個卷軸咁樣咧，我覺得都好好喎。因為啲字句咧就係寫住生意興隆學業進步咁就咧冇一個時間限制嘅。可能今年咧蛇年用完之後啦，下年咧又可以攞翻出嚟再用，咁就好環保。係啦，第一環保你講起咧傳統呢樣嘢咧，其實隨住時代嘅進步啦，或者係年輕人，我哋點樣去？因為呢樣嘢咧，好多人哇咁 old school仲或者係啲小朋友仲會唔會連揮春咧？咁其實我哋咧為咗同一班後生仔女咧去玩遊字，即係文字嘅遊戲我哋都會做一啲新穎嘅或者係依家大家如果你留意咧，網絡上面咧有好多合體字㗎。或者新穎嘅詩咧，譬如話我經常會根據嗰年嘅生肖啦，就好似咧我哋後邊咧生肖咧，我哋會根據嗰個生肖個字咧去 design 一個揮春嘅掛飾咯。咁仲有一啲咧我今日咧都帶咗一張，咁譬如好似呢一張咁樣啦，Sophie你睇下係嘛合拼咗咧，或者我哋家庭觀眾都可以睇下入邊咧有幾多元素
係啊，呢一款合體字咧好得意喎，佢有個福字嘅元素啦，係啦都有咧傳統嘅祝賀説話，恭賀新禧啦。係啦咁喺當中咧有英文嘅字句啦，有2025阿拉伯數目字啦，係啦仲有你個簽名喺度喎。呢個已經係聯合國㗎啦，係嘛？係啦，咁咧仲有不如咁啦，我哋睇多少少啲合體字。嗱，呢個合體字咧，大家經常都會見到㗎啦。Sophie 有冇見到咩字入邊？係招財進寶。係啦，咁佢平時咧係嘛？咁呢個咧？呢個係一個愛字啦，而當中咧好特別嘅就係有 LOVE love 嘅英文喺中間。係啦，我哋咧中英合拼即係譬如話嚇，咁仲有呢個咧紫氣東來啦。係。有個紫字喺入邊啦，有個氣字啦，有個東字啦，同埋有個來字啦。然後就拼成咗一個合體字。咁好似咧，我哋後面呢個蛇年嘅作品咁樣啦，就係一個蛇嘅形態啦，中間咧再拼上咗個福字啦。仲留意到咧，好有心思嘅喎，因為喺個蛇嘅頭嘅位置咧，係佢嘅眼睛啦，同埋有條脷喺度嘅喎，成個圖案咧都係好生動嘅。係啊，咁咧譬如話一個蛇道嘅就捲咗個福嚟咯。咁金睛火眼啊嘛，點兩隻係咪啊？咁所以咧仲有咧，我哋咧都會將一啲國畫啦嘅元素咧去加入去啦。可能有啲客戶啊，或者係朋友仔咧，佢想老師我想要話啲竹啊，豐衣足食啊，咁樣我哋話啲金竹落去啦。咁所以咧根據或者係我哋經常啦，譬如老師可能嗰個比較多元化啲啦，咁我可以做國畫，可以畫寫書法。咁我可以兩樣嘢去結合，咁佢可能畫一朵牡丹啊，或者係譬如好似呢個福字，咁我哋會見到咧，我哋會側邊咧畫啲梅花啊，或者桃花啊落去咯，咁令到嗰個揮春嘅掛飾咧係唔會顯得單調啊。好似老師咧剛才介紹嘅一個掛飾咁樣咧，係有一個線嘅形態喺度。係。嗱，線咧就喺傳統，你會發現咧，好似呢一張咁樣咧，佢又係線嘅形態啦，係咪？你會發現咧，有冇睇古裝片咧？有啲人屋企咧個客廳嗰度都會掛把線啦，代表咧有權有勢咁嘅意思。係啦，線啊嘛咁樣細咁樣咁佢就會咁樣寓喺入邊。所以喺當中咧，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啲農曆新年嘅掛飾啦，同埋一啲裝飾佈置咧。除咗可以寫喺啲傳統嘅揮春上面啦，仲有好多唔同嘅形態可以呈現出嚟。係啦，好似我哋眼前咧，仲有一個係裝飾佈置添。哇！呢個裝飾佈置咧係老師去諗點樣將一啲嘢咧係有啲人呢個咧係啲客咧叫老師做幫佢哋訂嘅。咁可能有啲人我想訂一個金榜題名擺喺我小朋友嗰個書台嗰度，咁立體字，咁小朋友咧會見到呢啲咧可能會好過去連一張紙嗰度係俾佢哋，咁變成一個好似一個座俾佢哋睇咯咁所以嚟講咧就係其實隨住科技嘅進步咧，好多嘢咧我哋可以將啲傳統嘅嘢咧去摩登化去時代化去，咁有好多人咧可能喺辦公室去將，其實依家咧反而係潮流興多咗好多年輕人咧去玩文字遊戲㗎，係啊，咁所以嚟講咧就係喺傳統嘅過程之中咧，咁我哋都第一，我哋創新嘅過程咧，我哋唔可以我哋喺傳統嘅嗰個基礎之中去發展，唔可以撇除咗傳統咯。而家係 AI 大時代啦，好多嘅朋友咧可能都會諗，我喺電腦咧好容易都寫到一啲嘅字句出嚟啦。咁點解咧仲要有傳統嘅書法咧？我可唔可以咧就咁揾張揮春，然後喺電腦列印出嚟嘅咧？呢個咧係非常好嘅問題啦咁其實老師好自豪地話俾阿 Sophie 聽啦。咁老師嘅書法班咧係應該全港咧都好爆嘅班房㗎啦咁。有幾樣嘢㗎，入邊咧牽涉幾樣嘢。第一個叫書藝，一個叫書法。咁我經常啲人會係學書法嘅時候咧，或者寫揮春嘅時候，我通常會問你我會問咩叫書法，咩叫書藝嘅。Sophie 你識唔識寫即係話？攞起毛筆寫中文字咧，就唔代表佢係寫緊書法嘅，係咪？咁嗰樣嘢咧，譬如話書法有書法特定嘅框架，日後如果有時間，我哋再討論呢樣嘢。呢個第一，第二咧，Sophie，譬如影印機咧，啲人咧就話嚟緊 AI 咧應該會代替晒所有呢啲嘢㗎啦。咁其實老師會問你啦，影印機咧其實好早已經有㗎啦，係咪？咁點解影印機好早有咧？點解依家呢樣嘢仲可以咁普及咧？
AI 係一個我哋可以話係都係由人去指令去做嘅東西，但係冇咗嗰個人性化，或者人嘅情感化 humanity。當時代科技越嚟越進步嘅時候咧，而全人類嘅嘢咧，我反而覺得越值錢㗎。因為機器太容易得到啦。譬如話，日後咧可能啲隻手壞咗咧，隨時可以揾到個 robot。但係咧，我哋可能如果能夠 keep 住呢隻咧，仲係真手嘅話咧，應該會更加值錢咯。係，所以咧，我哋用人手去寫嘅書法咧，就更加有溫度啦，同埋更加有誠意啦。剛才林子老師同我哋分享咗好多一啲由書法啦整成嘅揮春同埋家居佈置，相信咁多位觀眾朋友咧都好想試下寫自己嘅揮春㗎啦。我一陣間同大家繼續分享一下啦。而家喺科技發達嘅 AI 新時代，唔少朋友咧都會善用電腦嘅方法啦，去整成一啲揮春同埋擺設嘅。但係計我話手寫嘅字句咧更加有溫度，更加有誠意喎。我哋繼續邀請林子老師同我哋分享下。老師，我想問下啦，如果你要寫揮春嘅話，有啲咩嘅用具係需要準備嘅咧？嗱，今次咧，我哋嚟拍攝嘅時候咧，老師都冇帶咁多用具啦。咁我哋簡單，其實咧寫揮春咧，其實相對容易嘅。首先咧，我哋要買一啲揮春紙啦。咁揮春紙咧，家庭觀眾咧，如果你為咗方便寫咧，因為始終揮春咧會有1個字、2個字、3個字、4個字啦，或者7個字啦。咁最好咧有啲定位嘅位啦，嘅揮春紙咧會好寫啲嘅。咁當然啦，咁要憑經驗啦。咁有啲人可能係紅色嘅，有圈圈嘅，但係咧呢啲咧揮春紙咧，盡量買一啲宣紙嘅宣紙嘅揮春紙。買一啲有定位嘅，咁方便去擺嗰個字擺個位置啦。呢個第一。咁第二嚟講咧，就係買毛筆。其實咧入邊牽涉好多學問嘅，咁但係咧喺呢一度咧就不能夠一一去講解啦。咁毛筆都好多種類啦。有毛筆有大有細係嘛？有啲咩毫？有尖毫、羊毫、狼毫、豬毛咩毛都有嘅。咁唔同嘅毛咧有唔同嘅特性。咁如果就係專業嘅人咧，就會寫不同嘅書體，用不同嘅毛筆咁樣嘅。甚至咧係嗰啲兜墨汁咧，仲難處理㗎。可能有時候啲墨汁有啲好結咧，可能要加啲水咯。咁至於老師嚟講咧，就會用因為因應嗰張紙嘅大細啦，有時候要落款會可能會用啲細啲嘅筆咁樣嘅。主要嚟講咧，家庭觀眾買咁大嘅，咁都要睇下嗰個寫嘅字幾多啦。陣間老師會教大家點樣去點墨。至於呢啲碟咧，咁攞屋企嘅豉油碟都得㗎啦，係嘛？咁呢張箭咧，咁寫開書法嘅人你會有呢張箭啦。咁如果冇咪冇所謂㗎，攞報紙嚟箭都得嘅，咁樣就簡簡單單。咁仲有呢啲係老師嘅印啦。咁你如果咪你攞啲有時候即鎮住張紙嘅一啲嘅道具咯。紙鎮咯，寫書法咧真係一個好大嘅學問啊！我自己問心咧，除咗小學嘅時候咧上咗幾堂嘅書法班之後啦，跟住咧長大嘅過程之中咧都係用原子筆鉛筆為主，甚至乎咧之後出咗社會做嘢咧，主要都係打字啦，對住手機啦、電腦啦，真係好耐冇接觸過書法啦。咁我相信好多嘅家庭觀眾咧同我都係一樣嘅喎。如果而家咧我係臨急抱佛腳啦，就快新年咯喎，我要咧自己去寫書法嘅話咧，咁又得唔得嘅咧？咁其實我反而係鼓勵咧，我哋嘅家庭觀眾或者爸爸媽媽咧，去保留住呢種傳統，去買啲紅紙翻嚟，買啲筆墨翻嚟，咁同啲孩子咧一齊去寫。咁至於寫得靚唔靚咧，其實就冇乜所謂嘅。呢一個咧係我哋嘅感情嘅交流，一個係可能係話親子嘅機會啦，係咪？另一樣咧就係話我哋同我哋嘅祖宗、我哋嘅文化嘅一種嘅關聯，一個牽連嚟㗎。其實講真，依家好多人都好多朋友仔咧去學書法，咁佢哋都可能用自己嘅方法咧去 design 點去設計一啲揮春㗎，或者係嚟緊係蛇年啦，係嘛？咁可能寫下嗰條蛇嘅時候咧，加條蛇尾咯，或者係譬如要寫一啲或者係用公仔大吉大利，咁有啲小朋友咧就寫個大字畫個吉字，跟住寫個大字畫條利咁樣咯。咁可以咧，俾孩子去發揮創意啦。咁或者爸爸媽媽如果識寫嘅話，識啲文字多嘅話咧，咁寫下又可以同孩子講解下四字成語啊。咁其實咧，我哋爸爸媽媽可以
同孩子去講解咯。咁當然你邀請你示範一下啦好，會唔會有邊啲嘅字體咧係家庭觀眾如果自己寫嘅話比較容易去控制？你又講到呢個書法嘅術語啦，書體啦。我哋啱啱準備嘅時候咧，老師都寫咗幾種書體喺度啦。咁呢一種咧就 Sophia， 呢種咧就係我哋講嘅楷書啦。楷書係啦，家庭觀眾我哋可以睇下。咁咧呢樣嘢咧就行書，記唔記得？行書。咁行書咧，你會發現咧，佢仲係睇到嗰個字嘅形體㗎，係嘛？咁佢接近楷書嗰邊嘅。咁老師稱為呢個叫行楷。咁有啲人咧寫得行書寫得好草啦，接近草書嗰邊叫行草。即係佢個分野好大㗎。咁另呢一種咧，Sophie， 你估下呢種咩書體？呢種係東漢時期、漢朝時期主要嘅，係啦，隸書，佢有一個蠶頭燕尾㗎。隸書咧，其實揮春咧，其實我都幾中意隸書㗎，因為佢好卡式、好古典啊。咁老師陣間咧就示範下另一個啊。Sophie，你想老師寫啲咩啊？我想你寫，我最中意就係心想事成㗎啦。咁不如交俾老師寫心想事成啊。好啦，咁我哋咧試下心想事成，好嘛？咁心想事成咧呢個咧都好受歡迎嘅揮春嚟㗎。咁老師咧通常啦各位家庭觀眾，咁因為我哋今日拍攝嘅原因啦，咁呢張台咧，如果屋企嚟講咧，盡量張台高啲，張台要高啲，好唔好啊？咁咧盡量咧將佢高啲咧，咁你就方便老師擺喺呢度啊。好啦，咁寫心想事成，咁不如由呢個我哋自細認識嘅楷書開始啦，好嘛？咁呢個做主陣啦。咁呢隻手咧點墨嘅時候咧，盡量咧將支筆整尖佢，整尖佢。咁我哋咧揸筆咧，其實咧如果冇真正咧去鍛鍊學書法嘅話咧，老師都係即係家庭觀眾咧冇太過着意啦。你中意咁揸就得，點揸？總之支筆咧要揸中正啲，冇咁斜啦，冇咁偏鋒啦。好啦，老師除一除眼鏡先。心想事成哦。咁咧呢個心字咧，老師咧會有少少嘅佈局將嗰個點咧拉高，令到個字咧拉闊啊。呢個咧係仲一樣嘢咧，書法咧可以鍛鍊咧我哋係指嘅咩叫章法啦。好，想字咁咧我哋咧寫字咧，我哋要意在筆前呢個心，咁咧擺扁啲。咁我哋要意在筆前。如果你寫呢個字嘅時候，我哋要顧下上面呢個字，因為佢係一體噶嘛，你唔可以一個大一個細一個咁樣話。好啦，咁呢張紙咧多啲喐動啦，心想事。老師寫呢一個咧係屬於楷書系列啦。心想事成咧，你會發現咧，咦，老師寫咗撇先喎。家庭觀眾咧可能會見到，咦，同我平時寫書體咧唔同喎。係啦，呢個咧就有少少書法嘅用意喺入邊啦。心想事成，咁呢個咧就係楷書咯。係啦，Sophie，你可以俾家庭觀眾可以望下。呢個楷書。好，咁老師咧又寫另一個行楷啦。行楷嚟講咧就係我哋可以寫得瀟灑啲。心想，你會見到咧某一些嘢咧為咗省略咧已經連咗筆啦。事，嗰個口咧可能我哋咧用個兩點去對，係啦。成個感覺咧就會隨意啲嘅。係啦，佢隨意啲嘅。咁但係咧，我哋經常講咧，書法嘅最高境界咧，從心所欲而不逾矩。佢有佢嘅，你從心所欲咧，但係唔可以脫離佢嘅規則。係啦。咁呢個咧就係行書啦。行書。好啦，老師咧又示範一個咧隸書。隸書咧好過癮嘅，個心字咧好多，係啦，好多不同嘅處理方法。心想隸書主要咧就係一個蠶頭燕尾，嗰啲字，佢啲字咧，心想事，係啦，隸書咧俾人感覺咧好莊重嘅，好優雅嘅。
係啊，點樣運筆，點樣控制㗎個筆鋒，同埋點樣控制啲墨，係啦，呢個就隸書啦。隸書。好啦，哇！啊，咁我知道咧，老師都好擅長去寫一啲咧合體字啦。嚟緊咧好快就係蛇年啦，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如果寫合體字嘅話咧，可以點樣去設計咧？好啊，嗱。你講起蛇年咧，老師今年咧又設計一個關於蛇年嘅個福字啦。不如咁啦，咁我哋咧寫個蛇福，好嘛？咁蛇福咧，其實咧我都係攞個蛇嗰個形狀咧，去同個福字咧去嗱，咁蛇個頭我就 design 喺呢度啦。啊，咁呢個身體啦。呢個咁樣啦，好，我哋咧就補翻條脷俾佢，係大吉大利啊嘛，係咪？咁啊點翻為條蛇咧點睛，係啦，嗱呢個咧，阿 Sophia，呢個咧其實嚟自一個草書嘅福字㗎，咁老師就用個蛇嘅形狀咧去捲咗出嚟。好開心啊！因為咧成個嘅字體咧，你見到係個福字之餘咧，亦都係見到成個蛇嘅形態喺度啦。咁就非常之咧可以應節啦，應到我哋今年嘅蛇年啦。咁除咗咧呢一款好似蛇嘅形態嘅福字之外咧，會唔會都可以示範一下我哋嘅合體字咧？好嗱，既然咧 Sophie 你要求咧，老師今日咧嗱咁我哋寫一個咧比較獨特嘅嗱，招財進寶咧，大家經常都見過㗎啦。我哋寫一個咧就係呢個黃金萬兩啊！嗱，黃金萬兩咧，唔知睇下 Sophie 你睇唔睇得到係黃金萬兩啊？呢個咧，其實咧我哋寫書法或者同啲孩子去寫咧，其實好鍛鍊孩子嘅空間感㗎，同埋鍛鍊咧我哋孩子嘅力學同埋創意學。OK， 我哋要點樣將啲嘢咧擺正佢咧？咁同埋咧，佢要好有 planning， 好有規劃嗱，所以咧，大家咧不妨咧，好用簡單嘅嘢咧去鍛鍊孩子入邊咁多嘢嗱。呢個咧有冇見到開始出現咩字啦？出現個黃字，黃字仲有兩隻腳啊，就用嚟做個金字。係啦，跟住咧個金字入邊咧嗱最難嘅咧。嗱，呢個開始見到咩字個頭啊？黃金。跟住咧？但係好似個萬字。冇錯啦，好似個萬字。嗱，你會發現咧，老師咧，嗱呢度咧，你有冇揾到個兩字咧？喺下面嗰個位置度。係啦，呢個係個兩字，呢個萬字嘅草花頭咯。其實呢個字咧，家庭觀眾咧嚟講咧，睇落好似好簡單，其實難寫㗎。因為佢個空間感需要會好強烈，咁同埋你要預喺呢個圈點樣去定位，而且咧呢個菱形點樣寫正呢個菱形Sophie 祝你黃金萬兩嚟緊呢一年。非常之多謝林子老師啦，今日同我哋做咗咁多嘅示範啦，教咗我哋嘅家庭觀眾咧點樣去寫屬於自己嘅揮春啦，同埋一啲咧合成字喎。今日咧好多謝林子老師同我哋分享咗咁多，祝大家蛇年吉祥，萬事如意，新年快樂！好，蛇運亨通。